思念裏的白羊女孩，作者米奧。星夜女孩。每顆星星都有自己運行嘅軌跡，我願意相信，連造物主都唔知道邊一顆同邊一顆星會喺何時何處相遇。黑沙灣盡頭有間度假酒店，酒店外觀唔係嗰種好潮、鑽石切割、閃靈靈嘅玻璃巨塔，反而係一座完全冇修飾、樸實無華嘅米白色水泥建築。房間一層層疊上去，組成獨特嘅梯級型結構，周圍種滿棕櫚樹同綠色灌木叢，遠睇好似一座隱沒喺森林入面嘅城堡。我就係中意佢嗰種天涯海角、與世隔絕嘅感覺。我哋一班朋友分好房間之後，即刻拉大隊去海灘邊嘅小店揾嘢食、揾嘢玩。嘈到不亦樂乎，直到入黑先肯收隊。床頭嘅電子鐘顯示啱啱過咗12點，同房朋友已經冇晒電，瞓到死豬咁。但我就眼光光望住天花板發呆。有時就係咁，唔想瞓嗰陣，周公成日扯你入夢中捉棋；想瞓嗰陣，偏偏揾唔到睡魔嚟俘虜你。轉身想揾個最舒服嘅姿勢同位置，努力尋找夢鄉，突然見到落地窗簾底部透出淡淡一線光，原來露台盞壁燈冇閂。我靜靜咁推開玻璃門，跨步出去，赤腳踩喺粗糙嘅石磚地上，一陣寒意由腳底湧入身體。日間俾太陽曬到熱辣辣嘅石頭，溫度嚟得快，散得仲快。依家就好似擺喺雪櫃10年嘅雪糕咁，又凍又硬，空氣一樣冰涼，陣陣草香夾雜泥土味，混埋一齊，好好聞。夜涼如水，杜牧嘅詩真係寫得貼切。顛高腳慢慢行到欄杆邊，抬頭想揾牛郎織女星，但深藍色嘅天幕得幾粒寥落嘅星星。我失望低頭，竟然見到隔離露台伸出一個冇頭嘅人身。一剎那，我以為自己個心跳咗出嚟。定神一睇，先知原來係一個人靠住欄杆，頭向後仰，塊面同天空成水平。又係一個瞓唔着嘅人出嚟睇星。我清清喉嚨，細細聲提醒佢，再向後昂嘅話，小心成個人跌落樓下露台。兩個露台之間只隔住一道膊頭咁高嘅牆。嗰個人聽到我把聲，微微錯愕，轉頭望過嚟。微黃燈光下，我見到一個女仔嘅面孔，佢塊面好細，只係大過我隻手掌少少。佢對眼就算喺黑暗嘅夜晚，依然明亮通透，係一對識講嘢嘅貓眼。貓眼女孩張開嘴想回應，但係一時之間唔知講咩好。一陣沉默，大家都有啲不知所措。女孩子突然咧嘴傻笑，但係即刻又醒起，唔可以發出太大聲響，慌忙用手掩住嘴。我跟住尷尬咁陪笑。女仔講笑咁話：呢個時候從天而降，會唔會俾人誤會係跌落凡間嘅天使？我用笑話回敬，更大機會係失手跌落嚟嘅小偷。女仔雙手掩嘴，忍住笑，係一個好鍾意笑嘅人。我以前有個女同學，一笑就喊，仲喊到收唔到聲。有次同佢講咗個笑話，佢啲眼淚突然砰砰聲流出嚟，一發不可收拾，害到全班同學同老師
以為我蝦佢。自此之後，我對女孩子嘅喊同埋笑都好有戒心。喂，你快啲熄咗露台盞燈。女仔平靜落嚟，正經咁話：地下燈光火着，嚇到成個銀河系嘅星星都走晒。孭唔起呢個罪名，我趕快關咗盞燈，露台陷入黑暗之中。隔住一道牆，兩個啱啱相識嘅人一齊睇星。我拉一拉欄杆，試下佢穩唔穩陣，然後學個女仔嘅危險姿勢，抬高頭對住星空。呢一刻，烏雲散開，天空開揚咗好多，加上少咗燈光嘅騷擾，四邊連住地界嘅天幕現出深具嘅透明藍。雙眼開始適應黑暗嘅環境，藍幕上面無數碎粉咁嘅星星慢慢顯現，組成一條闊闊嘅星河，由東向西流動。如此良辰美景，我心裏面暗暗讚嘆。女仔問：對星星你認識幾多？太陽係原本有9大行星，水星最近太陽，後來被淘汰嘅冥王星最遠，地球排第3。我認真咁答，佢哭笑不得，緊閉嘴唇，兩邊腮谷到脹一脹。真古板，一啲感性嘅素質都冇。女孩子好失望，我即刻順應民意咁回答：每粒星星都有自己嘅軌道，我寧願相信，連造物主都唔會知邊粒同邊粒喺何時何處相遇。女孩子忽然呆住，口中喃喃重複念住我呢句話。佢嗰邊間房忽然着咗燈，女孩子有啲失望咁講：要瞓啦，晚安。我哋互相微笑道別。第2日離開酒店嗰陣，我行過去間房前面，腳步有少少猶豫。門裏面有個中意睇星同埋中意笑嘅女仔，然而我哋嘅軌跡相交之後，慢慢朝住兩個唔同嘅方向滑去。